2025年9月30號，我今日嚟到神戶須磨區嘅呢一個嘅新長田站啊。咁而家你睇到咧，前面呢一度咧就係而家佢呢個咩啊？期間限定嘅呢個8號出口影畫嘅一個場景啊。因為咧，佢而家揀咗呢一個新長田站咧，係做呢一個宣傳8號出口呢個電影嘅一個地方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有玩過8號出口呢個 game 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呢一度就完全係跟足嗰個 game 嗰個場景去佈置嘅。因為嗰個 game 咧係講即係日本一個地下鐵通道啦，咁啊不斷喺裏邊輪迴。咁咧今日咧又咁啱，我有時間，真係咁啱過咗嚟神戶，咁樣不如順便嚟呢一個站度睇下啦。又咁啱，原來今日係最後一日喎，我都唔知道。我哋而家行下先，我哋睇到好多二 hand 啊、二邊啊，睇下調轉咗嘅8號啦。其實而家你見到好多位咧喺個 game 嗰度都會出現到㗎，嗰啲異常啊，所謂嘅佢啲 poster 都跟足㗎，基本上得意啊！應該話其實佢係跟電影版嘅嗱，譬如呢個 poster 咧個 game 冇嘅，但係電影版係有嘅。呢個眼好得意啊，可以左右望㗎，你唔同位置咁，你睇見到佢隻眼向左向右，咁啊就過嚟呢邊啦。好得意啊！其實好短嘅咋，呢條路喺呢一個位。我覺得咧應該係佢同即呢一個電影啊，可能同呢一個地下鐵有聯繫，就話想揾一個地方係似我呢個電影嘅場景㗎嘛。篩選到呢一度，決定咗就係呢一個新長田站，就做呢一個電影即係呢個宣傳。呢個反而冇喎，呢個站。呢一度啊，好好笑啊！原來咧，今日咧係最後一日啦，呢個開吹期間，8月8至9月30號，我都唔知喎，真係咁啱，今日9月30號我過嚟。諗住過嚟望下啦，咁樣點知原來今日最後一日啦，咁啱。跟住好好笑，佢話咧你喺呢度即係影完啲相啊，咁樣即係實質 studio 啦嚇。影完之後咧 upload 上佢個 Instagram， 然後咧佢會抽選嘅，抽幾多名啊？佢有冇寫啊？睇下先，抽選啦，佢冇講幾多名。然後咧係會攞到呢個無限 loop 嘅 toilet paper， 即係呢一個。toilet paper 點解會無限 loop 咧？我覺得用唔晒啊！佢意思係咪啊？好得意喎！但係佢係非賣品喎，所以 OK 喎。呢個 present 度非賣品，哇正喎！我都試下投稿先。但係佢係無限 loop 嘅 toilet paper， 搞笑。係啊！而家我喺神戶市營地下鐵嘅新長田站啊，就喺呢度啦。